今日講解下墳場，然之後先發現今朝早喺墳場日好多車塞晒車，全部人都去晒墳場，去拜神。好多人塞車啊！救命啊！墳場時候已經過埋之後，海灣花園完全一架車都冇。因為佢哋唔想去澳門，全部日都唔嚟。氹仔嘅墳場唔係咁出名，但係澳門嘅墳場仲喺依度。當時澳門墳場係最出名嗰個，但係而家氹仔出名。依個真係大件事嘅時候啦。咁你嗰陣時咧已經佈滿咗咧嗰度咧，其實係有啲危險嘅。因為新冠時候嗰啲細菌咪去晒墳場。咁其實咧，佢依度就係一條灣，然之後依度咧，佢通常行去一個地方，例如依度啊，佢想嚟拜神㗎，係新聯鎮報道。好，咁其實咧，佢哋就想嚟依度啦，然之後依度不停行到上去之後咧，依度就咁嘅。以前個地圖係咁㗎啦，因為以前冇乜嘢。好啦，而家講解下先。咁其實依度咧，就係個墳場啦，舊墳場嗰度。你亦都知道依個墳場咧係好舊嘅。當時2017年已經喺度噶啦。湖畔大廈咧，就其實咧依個位，佢哋通常都係所以點解37成日都上去墳場依度。咁佢亦都有一個墳場。嗱，好多人咧都去咗依個拜神，因為佢哋咧都知道依度有墳場嘅。依度係墳場啦。咁其實咧，依度冇理。好，咁依個地方咧亦都有墳場，但係仲多嘢搞嘅，因為其實咧依度堆晒嘢喺度。咁如果係試下見依度咧，佢通常都會放晒嘢攔住嘅。然之後咧，佢依度就咁啦，個大潭山就會咁啦。咁個墳場通常都係咁樣噶啦。即係只可以見到咧係點噶啦。咁呢度有個樓梯落嚟嘅，然之後咧佢呢度就堆滿晒嘢，就咁樣講已經知道。呢度又有一條痕啦。呢度有個入口去墳場嘅。然之後下邊咧係咁嘅。成堆人死咗啊！嗰陣時，你睇我成堆人死咗，好多人啊！咁而家咧講緊墳場，呢度有冇入口嘅？我睇下先，好似有入口嘅喎。
下邊呢度應該有入口嘅，係咪啊？新聞文報道，而家好咁，其實呢個墳場係咁嘅，只不過呢，佢成日都係咁噶啦。咁新聞半咁，其實呢，新聞文報道呢，就已經同我哋介紹咗個墳場，然之後呢，而家呢，就得噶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哋就差唔多啦。做完一個實驗，去喺呢度體驗下個墳場。20米嚟啦！首先呢個墳場就咁嘅，之前呢個墳場喺呢個回半大廈，然之後就過一個彎圈，然之後入嚟呢度噶啦，係咪啊？因為呢個就唔知咩屋企啦。好，俾新聞文報道介紹新聞文報道。而家咁其實呢，呢度有啲唔同嘅嘢。咁你知唔知道呢？佢呢度就咁呢，就呢個相wait a minute，呢個係我成日問嗰個咩嚟㗎？夜晚就開燈嘅，我真係而家有冇事？喂，係喎，轉頭呢度轉咗，即係管完鼻鼾，我有吊針㗎。你未做過打針啫，如果真係犀利，你就會感受下咯。新聞文報道，而家呢，湖畔大廈就出咗一個新聞。當時呢，我咪講過嘅嗱，湖畔大廈一個樓係着火嘅，因為呢，嗰度太多煙，然之後 call 晒消防車啊、救護車啊，由個墳場嗰度上嚟嘅。我知唔知點解會有墳場上嚟？因為呢個好近啊，就近湖畔大廈。墳場都係近嗰兩間嘢，日升樓第一座同第二座亦都有2樓。當時呢，日升樓咪有一個單新聞嘅，唔記得咗咯。咁嗰陣時係朝早嚟嘅，嗰時講笑啫，嗰時係夜晚嚟嘅。咁好似有啲奇怪喎嚇。講唔到喎。佢呢個唔，佢冇理由咁嘅。佢呢個氣象局。到時先講啦，呢個。而家就處理啦。
嚟㗎？AB22。What the heck？測試組係 AB22，佢依組係愛嚟開燈夜晚，然之後測試嘅。好，新聞報導。